我叫何希怡，死嗰陣時我11歲。呢個故事係真嘅，係我早2年前喺一個朋友屋企食飯嗰陣時聽到嘅。不過為咗故事中人身份嘅保密，同埋劇情上邊嘅需要，我喺個劇本度將呢件事件作咗一定嘅修改。劇中所有人嘅姓名都係假嘅，而且全部角色都會由返專業演員嚟到演出。其實呢個故事係咁樣嘅。大約喺2年前一個晚上，我有個律師朋友 Herman Lee， 佢喺鐘坎角屋企請食飯。佢啱啱學識整日本料理，話要親自表演一下喎。本來約好喺7點鐘到嘅，但係之前喺公司同一班買家開會，搞到我遲咗出門口。喺金鐘嗰度有少少塞車，去到嗰陣我足足遲咗2個鐘。基，你喺度等我啊！我大概玩到點2點。哦，知道，何生。喂，香文，哇！你有冇遲啲啊？你冇聽日先嚟？唔好意思啊，隧道塞車啊嘛。講笑講笑。哇！咁張大陣仗啊，搞成咁，遲唔遲啊？遲啊！ Uncle Dennis， Katie， 點解你香港嘅？我學 term break 咪翻嚟咯。我介紹2個 friend 俾你識啊 ，Wolf 同埋 Grace。呢個我爹哋嘅 friend Dennis。Hello。誒，慢慢食，慢慢食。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誒，今日介紹你識 George、Dennis。George 馬。誒，馬介紹阿 K 姐俾你識啊 ，K 姐係督察嚟㗎，我嘅隔離鄰舍 ，Dennis 又做地產又做導演。我見過你啦，睇報紙。誒，坐。嗰晚係我第一次遇到貓姐。貓姐係香港島西區重案組嘅督察。點啊？香文煮嘅嘢真係好有水準，特別係辣酒煮花螺。我同貓姐非常好傾，無所不談。正所謂吹水唔抹嘴，吹水呢家嘢多數吹完就算㗎啦。説話講完之後，好快就冇晒印象。但係嗰晚所講嘅，我到今日仲係記憶猶新。誒，食啦！你自己食啦。啊！我都未食過咁甜嘅奇異果。咁整多嚿啊！誒哇！貓姐，啊，咁下先啊。係。試下啦，我自己整㗎。哦，咁我要試下。梗係試啦！成日話減肥，減極都係咁肥。誒，你知啦，香港人個個都係要減肥㗎啦。喂！哇！咁快走咗去啊你？哦，走住啦。啊，有貓姐，你守邊度嘅？港島西重案。哦，重案，即係你做過多打劫同埋謀殺 case 嘅咯。有㗎，
都有㗎。咁強姦都係重案組做㗎咯係啊，喎。咁對於差人嚟講，一個處女同一隻雞俾人強姦有咩分別？冇分別，乜嘢女人都一樣，最緊要係睇證據。未夠稱嘅。哦，未夠稱係爭好遠喎。13歲以下同16歲都好唔同。如果個亂倫，如果女嘅又未夠稱，咁點啊？點？拉到入雜差房打個金先咯。話時話，而家啲戀童案真係多，好似親生老豆啊、阿哥啊、教書先生啊、看更、神父，總之乜嘢人都有。喂，其實啲老豆點搞到落自己嘅女㗎？就手啊嘛！就手，香港企街多過垃圾桶啦，係咪啊？企街要錢喎。喂，有幾貴啊？一般咪300零蚊，最平嘅50蚊一劑我都捉過啦。你唔係5條嘢都冇係嘛？咁5條嘢攞綜援嘅都有，只不過5條嘢嗰啲可能又冇波啊，兼污糟邋遢嘅白粉婆，啊再唔係啲60歲嘅老雞，啲架撐都用唔着啦。啲老豆啊，可能中意自己嘅女未俾人搞過啊，乾淨啲咧。你知啦，男人始終有個處女情意結嘅。我處你嘅屎忽啊！我處佢嘅屎忽，啲政治種嚟嘅。係啊，早輪屯門有個賤種搞自己個女，嗰個老母同啲差佬講，話俾老豆搞好過俾外邊啲男人搞。係咪真係有啲咁嘅女人㗎？喂，真係有啲咁嘅人㗎。以我哋嘅經驗，有7、8成嘅老母係知情或者係默許嘅。好多時佢哋俾口供嗰時咧，就死都唔認。2年前我做過一單女童被虐殺嘅 case， 我到而家仲好記得。個老母錯手打死咗個女，個女就叫何希兒。Good morning, Madam Good afternoon。下晝3點半。嗰日我真係好驚，無端端殺個 Josephine Wong 出嚟喎。邊個嚟㗎？佢係警務處助理處長。嗰陣時佢仲 act 緊港島區總指揮官。咁即係第幾筆交易啊？我哋有1個處長，即係鄧景成啦，2個副處長，跟住到5個高級助理處長，之後就到助理處長咯。即係10名之內。咁又唔係，我哋有10幾個助理處長啊。林督察，女童何希兒被虐殺嗰單 case， 我覺得個 file 仲未 complete， 我要親自再審李碧琪。Yes, madam。你盡快幫我安排 ready 咗就通知我，我會喺處長房。Yes, madam。Thank you。咩嚟㗎？星洲炒米。唔係今日嘅。食晏飲半啤酒，我唔會管你，絕管 ridiculous。快啲啊，林督察 Yes, madam。呢個 Josephine Wong 啊，真係好串，喺英國讀大學翻嚟嘅。
喺20幾年前啊，好少咁高學歷考警察噶嘛。嗰陣時啲大學生一入職就做督察噶啦，喳喳聲啊升做3粒花警司噶啦。咁呢個女人行過必未啊？梗係未啦，帶住成隊兵去癩下間就試過。仲有啊，嗰個 Brother 都好犀利㗎，喺英國讀犯罪學，攞埋博士，30歲未夠啊，就做總督察啦。我都話㗎啦，點辛苦咧都要供啲仔女外國讀書嘅。跟住點嘅？跟住咪就審犯咯。媽姐個犯坐邊啊？啊？坐埋。同佢哋講話個犯到咗啦。你記喺咩度？你等我。你哋翻出去先。你留低。你就係李碧琪啦，係咪？係你講咩啊？我聽唔到啊！係你咁冇家教嘅，你有冇阿媽生㗎？同 Madam 講嘢，抬起頭，雙眼望住我，大聲啲。係Answer me in a complete sentence。係咩啊？係我係李碧琪啊！仲有咧？仲有啊！我係李碧琪啊！咁你有翻啲禮貌咧，我哋可以開始講嘢啦。出去同我攞個黑布袋入嚟。Yes, ma'am。你就係李碧琪啦，係咪啊 Yes, madam。我係李碧琪。係你打死你嘅親生女嘅，係咪啊？